我個名係 Joanne，我係 Joey，我哋一齊咗6年，今年7月喺加拿大結婚。我哋揀春坎角呢個沙灘係因為呢度係我向佢求婚嘅一個地方。我平時收工返屋企，無論有幾攰都好，一見到 Joey 就覺得好舒服。覺得佢係一個我嘅避風塘。家人一定要係有血緣關係，可以係一個情感上或者係一個責任上嘅令到我有歸屬感啊、有安全感嘅一個人。係一個無條件會喺你身邊陪伴你一個人，或者可以係寵物或者係朋友，同埋無論點都好同你即係共度難關，一齊面對人生所有嘅挑戰。我覺得結咗婚之後對我哋關係帶嚟嘅改變其實都冇乜大分別，只不過係法律上有個marriage license 同埋多隻戒指。但係我哋感情上基本上都冇分別嘅，我哋平時都係感情都好好，同埋我哋無論有啲咩都會同大家開心嘅心都會分享。結婚可以係一種形式或者程序啦，咁可能喺香港而家法律上我哋仲未得到保障啦，但係喺一啲國際上認可同性婚姻嘅地方，咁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身份上嘅一個肯定。想多謝 Joey 一路以嚟對我咁有耐性，無論係我優點缺點，佢都會咁包容我，仍然咁愛我。同埋亦都好多謝 Joey 咁錫屋企人，咁錫 Riley。平時見到佢對 Riley 咁好，我都好感動，有個咁好嘅老婆，咁好嘅 life partner。我對住佢係可以一直做自己啦，唔會有人去 judge 我，甚至係可能有啲缺點啊，有啲脾氣啊，其實佢都會包容我啦，同埋會有啲咩唔開心或者大家唔滿意大家嘅地方，佢都會好主動咁樣去同我傾訴，或者同我講佢有啲乜嘢唔開心，我有啲乜嘢可以改進。我10年之後，希望我哋經過咁多年，我哋仍然關係一樣咁好，仍然都係咁有充滿住 excitement， 同埋鍾意我哋一齊去有 adventurous 嘅心態，同埋亦都多謝你陪伴住我人生每一個階段，無論係人生嘅開心、唔開心或者大事都好，你都會喺度。我覺得組織家庭係兩個人嘅事，但係即係如果家庭係支持或者係佢哋係為我哋為兩個人嘅關係係開心嘅話，咁我會覺得係一個 plus。咁至於社會嘅話，就我覺得文化上邊啊、法律上邊如果係有支持到嘅話，咁當然係有幫助。咁如果係冇嘅話，咁長遠嚟講都可能會影響嗰個家庭會唔會選擇喺呢個地方去成長咁。佢出嚟啦！佢都捐個頭出嚟。